大家好啊！咁又估唔到第二集，真係經過一輪嘅連續輸之後呢，咁就開始有3波連勝啦，好似曼聯咁樣高翔入雲。係啦，咁呢，我睇國企嘅吸引之處就係充分發揮到圍棋嗰個好玩嘅地方喺邊度啦。咁我睇下先，咁我係白棋嘅，係啦。喺開頭幾步都合理啊，係咪先？正常都慢噶啦。佢一嚟咧，佢黑棋一嚟就貼上嚟嘅，真係好怕啲貼身，即係想同你開波咁樣，已經一開頭已經係。咁我身為一個好男人嘅忍讓下啦，係咪先？退一步嘅，繼續啦。我咪跳一步擺脫咗佢嗰個黐住喺度，但我冇諗過行呢步，直接刮入嚟，係啊，真係好，我唔知點形容，我呢啲新可能你經過 AI 嘅 training 或者唔知咩啲新型嘅行法啦，因為我對學嗰陣時係好耐之前已經係對啲型法都比較難教啲，我覺得。我唔知你點解打呢度定打呢度，係咁保守。佢應該係打邊度咧？應該係打咁樣嘅話，其實應該係打呢度好啲嘅，係咪咧？但係打呢度嘅出呢度，我唔知咁樣係嘛？咁樣應該嚇，咁我睇下 OK 喎，似冇諗咁多，因為呢啲係搭車嗰陣時候捉嗰啲咧，就冇諗太耐，係 OK。我中意呢個多啲，呢個問題多啲。實戰就兜底打啦，真係穩穩陣陣呢啲開頭幾步啊。我就係咯，其實使唔使補翻呢度呢？我唔知，我懶得諗啦。啊，佢又嚟啦！佢又貼上，好乞人憎呢啲行法真係好勁。咁就冇啦，一定要翻落去啦。正常都咁行嘅，應該我覺得冇乜特別啦。佢又嚟，佢又，唉，真係好懊喎，好苦惱啊！見到咁嘅行法都唔知點應對，都係我覺得太保守咯，行得。佢啲波我唔知佢想封住我，但應該唔咁樣行呢？跟住我打佢着截，其實都好基本咁就咁行。呢步諗緊究竟係係啦，應該諗緊唔行呢步，應該3-3會留翻晏啲先打嘅，打入去。因為太早打入呢，我又保留翻呢個手段喺度啦。咁應該呢度我想侵消佢嘅，就唔好太，但係我決定唔到究竟係呢個啊，還是係呢個邊個位好啲？我驚又影響到左邊嗰度，係啊，所以呢度我俾人撳住嚟砌都 OK 啊，咁樣都其實可以考呢步3線，咁我可以跳一步，係啦，實戰咁樣啦，實戰去打呢度，封頂殺，正常一兜底嘅，
其實應該正常咁樣認嘅，講認好啲咧，係嘛？知唔認？咁認嘅，但係實戰咧就認得好差啦嚇，亂咁嚟啦，唔知做乜呢度係啊？佢又嚟，佢真係黑棋，唉，唔知解好狠喎！嗱，呢度先行得啱一步，佢行錯呢步應該行錯，覺得我唔知點行呢度可以，唉，行錯呢個應該唔應該行呢度係嘛？行呢度冇啲，呢度乜狗？呢度衝，乜狗？啲得咁樣，第一矮矮地嘅，出到嚟呢度係嘛？呢步應該 OK。咁但係影響到左邊啊！實戰啊，一撇屎咁行到呢度連班想對殺就冇計好啦，因為都係搭斜軸啊。基本上呢度呢堆已經係死咗啦。呢度應該唔夠氣。呢個3-3可以話係要殺返呢3隻棋啦。主要係右邊呢度呢，其實簡單嘅概念就係我冇咗呢度呢，就攞返呢度嘅。因為如果唔係呢，白棋唔夠地，而家好似都唔夠地，佢中間圍咗啲咁喺度。如果唔殺佢喺度，唔夠棋贏。佢長一步，我要跟住長啦。如果唔長，跳入嚟咧，我呢度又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驚啊！呢度我驚我會活咗喺度，係嘛？睇落好似活咗，但係細睇好似已經未活得晒，因為有兩隻棋喺度兜住，係啦。佢都係假嚟嘅啫，我頭嗰隻都係假嚟㗎啦。咁而家呢度有一隻眼啦，即係個仲有可能殺到佢嘅，仲有呢個機會嘅。佢真係好狠，真係好狠啲黑棋嘅，每一步都啄住我。呢個補法都諗過下點樣補呢度，係啊，呢個應該我覺得都唔錯嘅。長啦，對到啦，曲出嚟。呢度開始危險啦！呢度中間呢堆棋，如果俾出咗嚟嘅話，我中間堆棋又唔夠氣又死喎。所以其實呢，你會見到中盤呢就開始互相嘅廝殺啦，係啦。我咬住佢，佢咬返住我嘅，係啦。咁嚟到呢度都未有 idea 可以點樣殺到佢嘅，係點樣？呢度點樣佢出到嚟呢度呢？我唔知佢點樣封返住佢，係啦。咁我行呢步就有可能殺到佢呢堆啦，係啦。咁我呢堆，咁如果我殺到佢右邊呢堆嘅話呢，咁我左邊呢度呢，就可以唔使咁心急，或者唔需要殺到佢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佢有隻眼啊嘛喺度，就唔容易。同埋就係呢，我左邊呢度呢，就應該呢，只要唔死嘅話呢，就 OK 啦，係啦。即係想活啦，係。咁我就唔會俾佢活得咁輕鬆，拖住佢先。我唔會俾佢咁快有兩隻眼喺度，點都要呢，令到佢痛苦地掙扎，然之後呢，我就可以呢，乘機呢，都抽下水啦，係咪先？辦公呢度就攞呢塊啦，成功呢，將上面呢塊損失呢，轉移返喺呢度嘅，係啦。所以其實係呢個圍棋又好玩嘅地方就係咁嘅，係啊，你一個嘅戰鬥呢，就唔決定晒成個戰爭嘅結果嘅。
係可以互相利用嘅。呢個就係比較呢盤幾吸引嘅地方喺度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我都係目標好明確啦。大家佢係活，咁我俾佢活咯，係咪先？不如連翻呢度，咁我就殺呢度，補翻我上面呢度。呢個一定要跳啦，唔跳俾佢連翻。唔跳，如果佢你唔埋佢行嘅，就麻煩啦。我冇計算點樣殺到，但係都麻煩嘅，睇落去都乜用你咁樣刮刀，因為我計到嘛已經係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呢三隻幾危險啦，但係之前都計過，應該係過到過去嘅，係啊，冇乜嘢。其實基本上已經係呢盤棋都完咗啦，係大部分呢度都係。咁啊冇啦，中盤黑棋投降啦，係啦。咁啊基本上就其實基本上你殺唔到黑棋，黑棋殺唔到呢度咧就唔夠地，或者佢死咗呢步咧。如果黑棋呢個唔死，佢連咗過去嘅話咧，其實白棋係冇地嘅，白棋得呢啲幾粒。呢度佢仲大飛入嚟度，係嘛？係咯，還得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4、6、9目8目到啦，係冇乜地咁就死咗，就4目係嘛？咁其實只要黑棋唔死嘅話咧，就不過黑棋如果唔死夠，跟住我就會殺翻呢度，係啦。咁就最主要係白棋行錯咗啦，導致到損失嘅空地比較多啲。呢個棋就比較吸引嘅地方就係我哋不停咁轉移嗰個戰鬥，係啊，只要一息尚存呢，都會影響到個賽果嘅，係啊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